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咧就係太平電器啦。咁咧其實呢間咧有一間叫做留聲機博物館啊。咁啊係有關於呢一度嘅澳門嘅以前一啲舊嘅一啲電器啊，或者係一啲叫做係唱盤機咧。咁我自己都上網睇到一啲澳門公安局入邊嘅介紹啦。咁你都睇到啦，有啲膽機啦。都幾舊式下嘅舊款嘅收音機。咁其實呢啲咧就都係一啲老闆嘅珍藏啦嚇。咁老闆係姓陳嘅，咁佢咧就係好耐都冇再做翻個導賞團㗎啦。咁而家今日咧就純粹係嚟觀光下，同埋咧如果嚟呢度參觀呢個導賞團咧，係網上預約先嘅。咁你預約咗，你先至可以入嚟呢度係參觀啲真係1比1好舊式嘅一個位，即係呢個即係好似係 Michael Jackson 嗰套電影嗰度嗰度咁啊，卡式嘅呢啲點唱機點唱機，咁我都未見過1比1嘅嚇。咁仲有好多啲舊款嘅啲打字機啦。咁同埋有啲舊款嘅，哇！呢啲咩嚟嘅？呢啲係咩嚟㗎？呢啲真係唔知咩嚟。你真係好後生啊！呢啲咩？呢啲係50年代、60年代當陣時嘅錄音機。錄音機？你出世未啊？未咯，真係咩錄音機咩咁樣嘅咩？哇！呢台嘢都而家入得博物館㗎咯，真係。其實呢度所有每件嘢都有得博物館呢度。哇！呢啲最後生都超過50-60年嘅。但個問題，呢啲嘢全部都係你保存得好好喎，兼且仲冇發毛喎。咁呢啲係你淨係要揾人保養都要好多時間打理同埋好多錢㗎喎。嗱，呢啲你後邊呢幾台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點唱機係咯，我未見過有呢種款點唱機。如果係電影，其實如果你咁後生咧，你基本上係大部分你都未見過嘅。基本上。喂，可唔可以介紹下啦？譬如呢款都係叫收音機呢款收音機都應該係60-70年代啦嚇，60年代。呢個麗的呼聲就用呢啲咁嘅收音機㗎啦。咁呢啲嗰陣時咧就我記得係麗的呼聲咧都要係租呢一個俾月費先有得聽嘅，即係有錢人還意啊！話俾你聽。基本上當陣時屋企有部收音機已經係好富有先有㗎啦。但係老闆，喂，咁呢啲嘢你珍藏咗，你都要用好多時間、好多錢嚟買翻嚟嘅喎。興趣冇辦法。咁而家老闆咁其實都好似咁樣啦。樓上有冇得睇㗎？有。樓上我睇睇咩嚟？哇，好多喎！呢度有何生嘅 statue 啊！喂，呢隻 HMV 嘅狗仔嚟嘅喎。係啊。喂，呢隻 HMV 真係呢舊嘢都我諗原型我未見過。你揾呢啲狗都難啦，唔好話揾啲實物啦。呢度呢個係愛迪生嚟㗎。愛迪生，我以為係何鴻燊添。愛迪生 Edison 係啦，係啦。呢啲嘢唔關港澳啲有錢佬事嘅，呢啲係發明家。咁呢度全部都係啲唱盤係，哇！呢個唱盤咪就 HMV 個招牌 logo 嚟喎。哇！呢舊嘢都即係呢個嗰個 logo 嘅實物啦。喂，呢個實物都如果係攞去拍賣行都20萬，起標價20萬啊，港幣20萬啊，唔使講啊，唔走唔甩㗎啦，起標添啊，仲要分鐘最尾成交額成100粒，100個。呢啲嘢咧，啲收藏嘅嘢咧，你中意就值錢，唔中意就垃圾，係咪啊？咁你唔中意畫嘅，我俾個齊白石幅畫你都唔覺得有啲乜嘢。但個問題咁啊嘛，呢啲其實呢啲全部價值不菲嘅唱機啊、唱盤啊，或者係呢啲咁嘅喇叭，我都未見過，呢啲咩嚟嘅呢？真係。你有乜可能你見過啊？呢啲百幾年前嘅，你點可能？哇！呢度一嚿嘢，你淨係一嚿。好多百幾年前。因為一嚿嘢都10幾萬嘅喎，起標價都10萬嘅喎。
只係幾興趣嘅啫，而家啲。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澳門嗰啲有錢佬啊、大粒嗰啲先收藏翻嚟㗎嘛？唔係，你搞錯咗。你唔係喺？呢個喺世界各地冇一部嘢係喺我哋中國人嘅社會裏邊買翻嚟嘅。中國人社會包括咩咧？台灣、香港、澳門，整個大陸。哦，咁你點搜購呢啲嘢翻嚟啊？咁樣。你要明白呢啲嘢咧，百幾年前啲嘢，我哋仲係梳緊辮嘅時嗰個年代嘅。我哋個中國人咧都未普及玩呢啲嘢，全部啲鬼佬喺鬼佬地方揾翻嚟。即係啲鬼佬嘅 country club 啊、club house 啊，咁嗰啲咧就執咗粒啊，咁跟住就收買佬啊，咁啊掉出嚟嗰啲咯嚇。收買佬唔會有呢啲咁嘅。唔係，即係唔係㗎個問題，收買佬俾收買佬真係當垃圾㗎，真係。啊！呢款啊話咩啊？留聲機話真係，我真係要 touch 到隻手掂到個留聲機咧，都第一次嘅啫。我真係以前咧喺教科書啊、網上面圖片咧先見到嘅啫。哇！呢啲哇喺個個都十粒8粒嘅喎，呢啲。呢啲全部每一個都係古董，每一件嘢都係古董。哇！阿陳老闆，咁呢啲咁你打算點樣處理啊？呢啲唔知喎。嚇？唔知啊？仲未諗定。唔知喎，我啲小朋友又唔中意呢啲嘢嘅喎。咁捐俾澳門政府會好啲喎。係咩？唔係啊，要搞翻個觀光團啊！話呢間辦公室就係你嘅 office 啦，呢個就係。哇！呢個辦公室好有氣派喎，真係成個黃玉郎嗰啲咧，黃玉郎嗰啲真係又係個寫字台又係咁樣嘅。漫畫家黃玉郎。咁而家都老闆，你幾耐冇嚟呢度咁樣，即係坐低咁樣？我哋下邊仲有個寫字樓㗎嘛。哦，下邊有寫字樓，但係咁問題咁樣喎，呢度呢個 private room 咧，呢度俾人感覺好似係簽 contract 先係入得嚟喎。金筆一揮，分分鐘都以前你講緊咧，講 contract 都10幾20萬㗎喎，好大嚿數字㗎咯喎。呢一層嘅嘢咧，全部係人類未有電燈之前嘅，人類仲未發明電燈之前嘅，佢個驅動力咧就係用手搞嘅，摩打仲未面世。喂，老闆真係要揾個導賞團嚟，真係同你拍翻啲珍貴嘅片段，即係好似阿葉問咁樣，要拍翻啲珍貴嘅片段，然之後咧記錄翻，由你把口述就最好啦，由我把口述就唔得啦啊！基本上咧，呢個好似係好多傳媒都嚟過㗎啦，總之。哇！呢個鋼琴有啲哇喺咁樣嘅，好似係貝多芬嗰啲鋼琴嚟喎，真係。180年前嘅。唔係呢度係仲有個25號嘅25仙嘅2毫半quarter。入銀仔。即係美金 quarter 嚟喎，好似係。入個 quarter，跟住咧就點唱咁樣嚇。唔係呢一個嗱，你唔好摸。sorry 係。因為我哋呢度唔夠地方，所以咧冇用玻璃櫃入住。呢一個咧係無人鋼琴嚟嘅。嗯？唔使人嘅。無人駕駛我聽過啫，無人鋼琴我第一次聽嘅啫喎。好多啲高級嘅大酒店咧，你見到大堂有個鋼琴，冇人喺度嘅，但係啲鋼琴自己嗰啲琴鍵自己會喐嘅。哇！魔鬼鋼琴喎，呢個叫做。嗰啲鋼琴就見得多啦，嗰啲唔出奇。但係出奇就係呢個鋼琴嘅下邊咧係有隊樂隊喺度嘅。呢啲咧你以前你喺酒店見過啲鋼琴都唔係咁嘅樣㗎啦。呢啲有埋啲叮叮嚓嚓鼓。咁呢個櫃係嚟擺樂器㗎咯，真係。呢啲叫做音樂盒。哦，音樂盒 ，OK。呢啲我喺美國芝加哥嘅。哇！拍賣行拍賣翻嚟㗎啦！哇！真係呢度，哇有埋拍賣證書，哇喺嗰度一舉手都分分鐘10幾20萬㗎咯已經，哇喺。呢架機咧係加州一個好有錢嘅人，屋企有2部。佢係賣花生嘅，佢專做花生嘅，咁又喺加州有一個類似迪士尼樂園咁嘅嘢嘅，咁佢啲後人拎咗出嚟賣。即係佢有加州迪士尼股份㗎咯喎，真係。唔係啊，佢自己有個唔係迪士尼嘅個名嘅，佢自己有一個
有個樂園即添。係類似係嗰啲咁樣嘅，因為佢拍賣之前有介紹之前個擁有者嘅背景啊。嗱，其實咧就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就係、搞翻個觀賞團，咁但係呢度咧係地方狹窄，即係最多咧只係容納到5個或者10個啫。其實係10個都好勉強，5個就最好啦。咁同埋咧，如果小朋友咧就唔建議嚟啦，一陣間打爛一件嘢咧，就真係分分鐘真係，哇！真係唔知去咗邊啊！同埋咧就係、真係識欣賞呢啲古董嘅藝術咧，咁啊就譬如呢個相機啦，我都未見過呢、個真係鐵達尼號相機嚟，呢啲真係相機啊，唔係相機咩？呢個係幻燈機。投影機。哦，投影機，我 projector 嚟嘅，我以前呢個舊老嘢 projector。佢個 projector 咧，呢個百幾年前嘅 projector，呢個 projector 咧，因為當時都未人類都仲未有電，所以咧佢用係火水燈嘅。哦。裏邊，所以我哋呢度火水燈。打開個蓋唔係啊。哦，下邊。裏邊打開佢哋睇到裏邊有間火水燈。好奇怪啲人點解個火水燈咁微弱嘅燈光，可以變為一束好光嘅光束打埋牆去投影咧？人哋嗰啲設計。哇！又係有錢佬玩意咯，以前啫，即係有翻，即係你，即係嗰個年代都成1900年咁上下嘅。係啊，18幾年㗎啦。100幾年添啊！呢啲全部都100幾年㗎啦，唔去到19。哇！即係已經唔係我阿爺嗰級，阿爺再阿老豆嗰級啊，早上輩嗰級㗎咯已經。全部都係1900年之前嘅。即係清朝㗎啦，因為你1910年先至係辛亥革命係咯。咁你話呢個鐘都哇唔嘢少，呢個鐘唔嘢少，哇喺呢個鐘真係哇我好喜歡，不過咧就係如果新分分鐘咧又係10幾20萬㗎啦又。哇呢你中意就值錢，唔中意就唔值錢㗎。哇有冇人咧嗱有冇人咧獅子都開大口話你有個古董相機喎好靚，有冇人獅子開大口同你講話喂佢想係同你收購一件咁樣？收購全部就制。哦，即係一落啊！你一落買㗎。收購一件就唔會賣㗎啦。哦，冇得散賣咁。哇！大佬呢度分分鐘成1000個喎一層，呢個下咪2層加埋2000萬起標。咁如果你分分鐘最尾拍賣到嘅話咧，真係分分鐘咧就埋單都好襟計。哇！我真係我咁大個仔未試過入到嗰個倉啊！即係我做廠出身啊，都未試過入到個倉啊，可以哇價值到咁多件古董嘅，我諗我仲第一次見啊，仲係咁近距離喎，淨係呢間房咧 private room 咧，真係分分鐘咧以前咧嗰啲咧，即係華納唱片公司咧就喺度啊華星唱片公司啊，或者係咁樣咧，阿妹姐啊喺度簽約啊嗰啲啊就係咁樣噶啦啊！即係有翻，即係呢啲華納唱片公司係 Whitney Houston 就係咁樣咯，就係坐喺度同個老細開就同阿媽咁啊影張相，跟住喺呢度咧就同佢簽埋 Whitney Houston 翻嚟，你金不費嗰啲80年代嗰陣時咧就係都係咁嘅房間。如果睇過 Whitney Houston 嗰套電影嘅話，呢啲係我哋中國人嘅中文唱碟。呢啲又係清朝嘅，清朝時啦。呢啲係好難揾嘅呢啲。我買翻嚟一隻都萬幾蚊嘅。哇！呢啲真係我自己都真係我自己個人建議咧，小團細地一個導賞團5至10個或者分2批啊，一批5個，下邊上邊咧5個，跟住再輪流再參觀，咁好啲。早2個月頭，澳門政府組織咗一個30個人嚟啊！但係咁嘅問題咁樣喎，如果你呢度咁多古董，你夜晚你落鐵閘嗰分分鐘俾人打劫嘅喎，真係。我都話你爆格都得啦，係咪先？我抬一件走，我都已經食過世啦，即係咪先？即係我成日呢個鐘，哇！我抬走，我食完就咁一抬走啊！即係即刻已經係，哇！喺今世都已經係，哇！喺即係呢個真係真㗎嘛，唔係道具嚟喎，真係呢啲，哇！喺呢度全部每一件都係古董，係100%古董。啊，咁我都即係大開眼界，多謝今日陳老闆嚟介紹啦，咁啊多謝。
我想問你點解會摸到嚟呢啲？係你感受澳門嗰、澳門政府嗰個官網話有一個話俾30蚊嚟觀賞團，我俾添，點解俾埋佢？呢一個咧，呢一個清朝嘅，係咪早上咧？呢一個咧啊，係清朝係駐英國嘅領事。哦，呢個中國人咧係第一次見到愛迪生嘅留聲機。哦。喺嗰啲公眾場合裏邊，佢覺得有時咧就驚歎係真神技也。佢話點解一部咁嘅機器會發出人哋嘅聲音咧？呢個有可能都係中國人第一個中國人擁有留聲機嘅人。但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就喂，有冇少少？就我私人問題問你啦，有冇少少俾人擔心？喂，即係俾人爆格先，大佬。話唔怕，喂。裝修防盜裝上成㗎嘛。我話呢度淨係老笠一件都食過世啦嚇！即係我就唔識貨，但係咧有好多人識貨。澳門好難做啲。唔好澳門，香港我即係喺香港啲收買佬都未見過有呢部咁樣嘢啦，係咪先？唔係收買佬嗰個級數㗎啦。係。呢啲唔係收買佬嗰個級數㗎啦。呢啲能夠喺拍賣會度買邊嘢有？嗰個垃圾佬嘅級數啊，唔係嗰樣嘢嚟嘅。OK， 好啦，多謝老闆今日介紹，一陣間等低30蚊先啊，仲要啊，不過即係今日就開眼界啦，一個太平電氣館啦，一個小小嘅電氣館啦，咁就都可以話係收埋咗咁多好嘢啊！另外老闆咁啊，想問下你都而家退休㗎咯喎，真係。唔係啊，我啲檔仲翻工，仲開緊，你未退休啊，仲翻嚟睇鋪嘅。仲有4間呢啲門市㗎嘛。係，好，今日咁多，今日報道咁多先嚇。